當然人出咗名啦，除咗畫下蟹之外，扮下蟹都係好正常嘅。大家都知道齊白石係畫魚蝦蟹出名嘅，係畫家，同寫詩有咩關係呢？呢個唔係我亂噏，係佢同自己嘅學生胡潔清講噶。佢話自己詩第一，印第二，字第三，畫第四。呢個講法咧，應該同大家了解係相反嘅。當然人出咗名啦，除咗畫下蟹之外，扮下蟹都係好正常嘅。不過齊白石寫詩係的確拜過師，黃海雲喺當時都好出名。不過黃海雲就冇咩點教過齊白石，仲喺日記入面寫低話齊白石嘅詩係薛蟠體。齊白石知道之後就唔係好開心，不過都冇放棄寫詩。遇到咩重要嘅事咧，都係會寫詩嚟記錄。一次佢去大官屋企應酬，個個都係有錢佬，睇到齊白石做得好普通，就冇人理齊白石。點知過咗一陣之後，梅蘭芳就嚟到咗啦，拉住齊白石傾咗好耐偈。其他人見到之後就不停再過嚟揾齊白石，呢個時候就覺得攞翻啲面啦。事後齊白石專登畫咗一幅雪中送炭圖俾梅蘭芳，入面就有一首詩，其中兩句就係而今淪落長安市，幸有梅郎識姓名。呢首詩寫得點呢？就交由大家嚟評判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